帶大家嚟睇下峰區國家公園。喺 Manchester 揸車嚟呢邊大約個零鐘啦。好，我哋嚟個遠景峰區國家公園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礦場啊！呢個開採 Blue Johnstone 礦場，咁啊唔落去啦，落去反而影唔到嘢。又睇到好靚嘅風景。又嚟咗峰區睇鴨，食草啊！望過嚟啦，慢啲食。你得閒啦。啲啊，係啊 ，B B 超細隻，啱啱春天嗰時出世，呢個遲咗啦。 5隻喎。呢個仲有一隻咧，而家得4隻啫。有一隻落後咗喺後邊。一隻墮後啊！哦，係喎。一陣間好快又飄上嚟。